宿沙發中，呆望閉上了的窗，滿布天花的烏雲，那麼自然地在唱。靈魂可否回來，為我灌注力氣，從絕處起來，循環嘗試打一仗。誰想沉淪在空想圍牆，誰都想失控下暫時過場，拿出餘力站起身，向上仍可呼吸養分如像往常。當一片浪退去潮又漲，感冒能病愈能無恙，看也許有着世界能換轉風向。往事過去無謂看，當舊情漸舊無謂望，我也許闊步過去能望見方向。蓋亞教咧就主張人類回歸到前科技時代嘅禁欲主義。朱教授唔出一截喎。朱教授唔見咗啊！有個女人3日之前嚟揾朱教授，嗰幾嚿腳啊，咪姊妹都冇情講啊！你就後悔㗎？係啊，你去死啦你！你死咗我真係後悔啦！聽講裏面死咗冇小姐，我乜咁大仇口啊？先生，港島重案高級督察鍾國斌。鍾 Sir，阿頭，哇！一落機即刻趕嚟啊！冇辦法啦，整骨頭。阿頭，等我嚟啊！唔該。咩料啊？女死者蘇瑞芝，啲文名蘇蘇，23歲，職業係冇小姐。佢啲姊妹咧就發現佢死喺廁所裏邊，咁啊法證同法醫咧就搜緊證。有冇發現可疑人物啊？冇啊！班伙計咧就封鎖咗現場，咁啊而家做緊嘢㗎啦。問持牌人攞 CCTV。諗住嚟玩啊！真係黑仔。身份證搞幾耐啊，Sir？快啲啦，趕時間啊！想快合作啲啦。冇事啦，真係好驚，真係冇運行。周叔真係死得好慘啊！喂，阿 Sir， 仲要搞幾耐啊？爽手啲得唔得啊？全部咪嘈！阿頭，黑仔集馬，帶全世界返差館，留份詳細教好高。到咗啦，有咩發現啊？有啊，喺廁所嗰邊。法醫講女死者嘅死亡時間係2個鐘頭前，頸上面有明顯嘅傷痕，懷疑被勒死嘅。仲有冇發現其他傷痕？死者頭嘅兩邊同埋手臂都有傷痕，估計係掙扎反抗造成嘅。兇手跟住死者入廁所，當死者推開廁格，兇手就從後用一條繩或者一條皮帶勒住死者條頸，死者用力掙扎，甚至踢爛咗水箱蓋，應該糾纏咗一段時間，然隻鞋都甩埋。兇手勒住死者，將佢嘅頭同埋手臂撞向廁格嘅兩邊，最終死者體力不支，窒息致死。錢、信用卡、提款卡都喺度。兇手唔係為咗錢，係有意謀殺佢。做佢哋嗰行唔係黃就係黑，有人尋仇一啲都唔奇。竟然喺死者嘅電話有你來電顯示，阿頭打個突啦。做咩啫？
你老細揾兇手，我揾病人，有問題咩？死者叫蘇瑞芝，根據夜總會嘅媽媽桑同小姐講啦，佢為人好易話為嘅，有義氣冇仇口，邊個需要幫忙開到口，佢一定幫嘅。最近仲的起心肝，連煙都戒埋，諗住轉嗰份新工，重新做人。咁佢有冇男朋友？有冇爭人錢？同朱學禮有冇關係啊？蘇瑞芝獨居嘅，暫時冇資料顯示佢同朱學禮有咩關係。至於佢喺死之前一日點解會去到博安，為咩事同朱學禮起爭執，我哋警方都好想知道。博安嗰邊有冇咩資料想補充？朱學禮失蹤已經同警方備咗案㗎啦。至於佢係完全康復啊，定抑或係精神病復發，暫時未有定喎。蘇瑞芝同朱學禮喺醫院起爭執，之後朱學禮就失蹤，蘇瑞芝被殺。呢幾件事應該唔係巧合咁簡單。你懷疑朱學禮殺人？現階段嚟講，太多可能性。有人見到死者又食煙又飲酒，心情好似好差咁。係咧，你同嗰個 Apple 林仲恩有幾熟啊？哇！同佢差個妹，坐過我的士，借我電話打咯。喂，你咩事啊？你唔係盤我啊？仲有咧？我見佢同死者好似好 friend 咁，攬頭攬頸。不過佢表情好似有啲怪，好似唔係好情願咁。其中有個小姐嘅口供度話，喺休息室度見到林仲恩同蘇瑞芝嗌交，仲嘈得好狼死。係啊，我係同叔叔嘈交啊，我係有叫佢死啊。你因咩事同佢嘈交啊？嘈交幾咁閒啫？喺啲夜場做嘢，條條女都敏整㗎啦。阿 Sir， 我日日都叫人去死㗎，咁我咪殺人殺到手軟？你哋唔好屈我啊！我同蘇蘇好姊妹嚟㗎，俾我支邊條粉腸懟冧佢，我同佢死過啊！你都未答我，你因咩事同蘇蘇嘈交？雞毛蒜皮嘢咯。有幾雞毛蒜皮啊？頂，我唔記得啦。買啲女人嘢咯。喂，睇下佢啊，眼仔碌碌，講啲又唔講啲咁。老鬼，唔好俾佢遊花園。喂，佢借錢俾你喎，仲要俾你鬧？我爭人錢，佢諗住幫我。大家都知道蘇蘇豪爽㗎，個個都諗住揾佢笨，但係我唔可以咯。佢自己都掹掹緊咋，我哋出嚟做嘅，賺嘅都係皮肉錢，我點啃得落啊？佢同我講佢唔想做小姐，我戥佢開心㗎，但我點知佢有仇家嘅啫？我今晚見佢樣衰衰咁，我應該問下咩事㗎啦。如果唔係我發老脾走咗去，或者佢就唔使死。嘈雞都夠折墮㗎啦，仲要死得咁冤枉。喂，你問咗我好耐咯喎，幾時放得我啊？你都唔講同佢鬥拖。有嗰個時間咩？唔好意思喎，都未問。放咗佢啦。我覺得呢個女人係有啲嘢㗎，佢嘅反應同其他小姐好唔同。我記得一個場度，個個都好驚青，唯獨佢就好冷靜喺度周圍咁。你睇下，又睇錶，睇嚟佢好似好唔耐煩咁啊！明白，趕住去見人，咁唔好阻佢。咦，靚仔，你點會喺度㗎？多得你攞我電話打咯，啲警察要我識得死者啊！咦，陣味同上次一樣喎，消毒藥水味，喺醫院做㗎。我沖完涼你都聞到啊！高醫生，阿頭話你留低嘅。唔該晒。高醫生，我幾叻啊！咁都俾我估中。係啊，你真係好叻，咁俾你睇到啊！我睇你哋啲男人啊，多過你睇症啦。頂！喂，原來你同呢班嘢咁熟㗎？
我俾你班 friend 啊盤到我嘔泡啊！唉，冇講咁多啦。喂，嗱，借你個水嚟啊！做咩啫？咩做咩啫？意想攞電話？黐線嘅，姐姐我要戒你，使乜搞咁多嘢啊？嚟啦！得，我自己嚟。2嚿啊！哎呀，高立人啊！得啦，2嚿水，有借有還。高立人，唔該晒，拜。唔好意思啊，波哥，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啊。你唔好天光至嚟。蘇蘇今晚俾人冧咗，我成晚踎喺差館度啊！有冇咁巧啊？我大佬今個星期有5間藥房俾差佬冚咗，蘇蘇仲大鑊，俾人冧埋添。你都幾邪下個 Apple 啫。你咁講咩意思啊？嗰5個鐵鬥嚟㗎，冇二五仔唔死得人。波哥，你咪求其揾人祭旗啊！我姊妹蘇蘇死咗啊！我條氣錯住，我都好興啊！你唔好扮嘢啊，八婆！想兇我，你未夠班啊！講喺邊度差佬射你啊？嚇！講啊！幫手啊！講！魔鬼炮仗，過去鬥下佢哋，唔好搞出事。Yes sir。幫手啊！講唔講啊？警察，停手！轉牌，攞身份出嚟。唔係啊，馬 Sir， 你係玩跟蹤啊？都話蘇蘇個死唔關我事咯。唔關你事，即係關你事啦。阿 Sir， 你冇手指指啊！頭先我親眼見到你叉住佢條頸，想喐佢啊！嗱，姐仔，阿 Sir 幫你嘅。佢係咪打你啊？咩事打你啊？阿 Sir， 同自己條仔玩下唔得啊？乜有人話過喺街度打交犯法㗎嚇？得，你要咁都冇辦法㗎。你要死唔通唔俾你死咩？不過唔好玩嘢啊！阿 Sir 及住你㗎，冇咩事嘅，翻屋企啊！攞翻身份證，我哋食宵夜。冇跟住你啦，阿 Sir。真係唔關你事。不死差佬屈我，而家連自己友都屈我。我 Apple 好蝦啲啊嚇！如果我 Apple 有做金手指啊，保佑我跟埋蘇蘇走。阿頭啊，使唔使繼續跟啊？唔使啦，我知咩料啦。有得條女自由發揮，收隊。我買到。喂，糯米雞正。喂，蘇瑞之單 case 有新進展喎。嗱，唔好講住，你俾我估下先。Apple 應該冇嫌疑。佢好聰明，個腦轉得好快。蘇瑞之嘅死，佢真係好傷心。不過我肯定佢有啲嘢吞咗落肚冇講出嚟。啱。而呢啲嘢咧，同蘇瑞之嘅死冇關，但係佢爆咗出嚟咧，就會好大鑊。喂，你哋琴晚跟佢跟成點啊？如果我冇估錯 ，Apple 係同一個叫盧波嘅人攞貨。盧波同蘇瑞之好 friend 嘅，蘇瑞之喺中間做穿針引線。琴晚盧波覺得 Apple 咁急，佢哋應該係有啲嘢講唔掂數。咁即係話 Apple 係有古怪，但係冇嫌疑。你同唔同意？同意啊！所以我將疑犯嘅範圍已經收窄咗啦。咁疑點又落翻喺朱學禮身上。已經證實朱學禮曾經上過曼克頓。喺曼克頓嘅 CCTV 度睇到佢出現嘅時間同蘇瑞之遇害嘅時間吻合。喺附近商店收集翻嚟嘅 CCTV 證實，佢喺案發之後仍然逗留喺現場，甚至睇住蘇瑞之嘅屍體被搬上黑上斜。會唔會蘇瑞之係朱學禮嘅私生女之類咧？你知道呢個可能性好低㗎。我哋已經發出通緝令㗎啦。如果要破案咧，首先要解讀朱學禮同蘇瑞之間嘅關係，先至可以揾到殺人動機。翻博安掛下料啊，應該問到嘢㗎。兩個大纜都扯唔埋嘅人，都幾難搞。咁咪好咯，一轉新工啊，有機會俾你表演啦。哇，係你糯米雞好嘢喎！一職一齊，一齊正義，同舟共濟，拯救萬神。一職一齊，一齊正義，同舟共濟，拯救萬神。癲嘅，全部都係癲嘅，癲嘅，癲嘅。翻咗幾日工，慣唔慣啊？點睇你個天人先？
So far so good 啦。good。不過現階段咧，我唔適宜作出任何評論，咁對大家都唔係好公平。閂埋門，得你同我啫喎，講嘢可以直接啲㗎。嗱 ，Henry 咁精明，請得我翻嚟一定係精打細算。你嚟咗博安半年，想要好辦事嘅話，每個部門都有自己人。我高立人有咩好咧？醫術就唔好講啦，我人勝在夠惡死，夠近。Louis 都好硬淨，但係一個部門唔可以俾一個人獨大，一定要揾多人翻嚟細行。而且醫院裏邊有經驗嘅人都走晒出去掛牌，我哋需要訓練多啲新人出嚟。全中。嗰陣佢入醫院咧，佢都冇而家咁嚴重啊！而家令我都唔認得啊！你冷靜啲先啦。點冷靜啊？嗰我老公嚟㗎。Ken， 同護士長了解下咩問題？上姐。兩位冷靜少少好唔好？我係高立人醫生，病人係你爸爸。係啊。不如咁啊，你將個情況詳細話俾我知好唔好？Patient 余天良64歲，冇精神病記錄，冇糖尿、高血壓，作息正常嘅。係2個星期前咧，突然之間發狂打人入院，盧醫生診斷佢係老年抑鬱症。但係盧醫生問精神狀態評估寫佢意識清醒、態度合作、行為正常嘅喎。但係200咧，近日嘅病情急轉直下，有時激動，有時呆滯，清醒周期好混亂啊，日夜顛倒，有記憶障礙，佢唔記得親人個名，仲有被害妄想添。病情嚟得咁急，唔係腦退化。其實我都覺得咧，唔似抑鬱症咁簡單。還原基本步，點斷症？問家屬問病人睇病歷。地氈式搜查。阿伯啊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唔知啊。阿梁伯，唔使緊張，醫生而家幫你檢查下。阿梁伯嘅血壓同埋體温都偏高，胃口麻麻。佢仲有嘔㗎。阿梁伯，用力揸我隻手先，俾啲力。四肢無力，反應緩慢。幫我補貨兩包。我拍得嘅。Ken，即刻安排梁伯照 CT 啊。佢可能行山嗰陣時冚親個後腦，個傷已經有2個星期前嘅舊患。盧醫生咧，我 call 咗佢㗎啦，佢可能出去食飯。而家幾點啊？1點都未夠喎。你哋去啦，我陣間仲要去小欖，我要好多嘢做唔去啦。咦？咩事咁熱鬧啊？飲茶？係啊！奇哥咧為咗慶祝杯將你加入我哋 Forensic 呢個大家庭咧，叫我哋幾個人夾錢請你飲茶喎。我請晒點話啊？邊個請都冇所謂。盧醫生啊，你嚟我房，有嘢同你傾。好啊。其實知咩事？用我粗鄙啲估下，盧永琪以前舐硬嘢。聽報告。梁伯嘅病情惡化，佢唔係老年抑鬱，係 delirium， 急性精神錯亂。原因係佢撞親個頭，腦積血，導致佢大腦功能混亂。Patient 已經照咗 CT 啊，證實係積血影響到腦顳葉嘅海馬體，單 case 已經 pass 咗俾腦科黃醫生。係，今次係我疏忽，但我哋部門 workload 特別重啊！日日打成10幾份 report， 成間醫院都知道㗎啦。盧醫生啊，忙唔係藉口，斷錯症好大件事，分分鐘會搞出人命。我希望你明白，我哋唔係開工廠，亦都唔係流水作業。每一個症都要用心仔細去診斷。我好肯定你嘅工作經驗。不過今次呢件事，我會備案。同樣嘅錯誤，以後絕對唔可以發生。
OK，明白。盧醫生啊，如果你覺得工作負荷唔嚟嘅話，你可以同我講聲，我會幫你調配。OK。阿高醫生咧摸到阿伯隻手有笪舊疤痕，又聯想到阿伯咧日日去行山，咁啊行山啊又聯想到咧個阿伯唔小心叉錯腳，跣親用隻手撐住。舉一反三，嗱阿伯咧就係硬漢子啦，所以即使佢冚到個後腦，但係佢都冇同人講。一句講晒啦，高人係有料到嘅。出嚟啦！飲茶。我攞車，停車場等。OK。其實話時話啦，我都應該飲得茶㗎。我諗呢一餐茶咧，應該9個字可以飲完咯。冇問題，我叫你啲點心去到即刻有得食。喂，咁既然阿奇哥請飲茶咧，我哋就訂定幾個極品椰皇燉雪蛤啦，1、2、3條。7個好嘛？好，8個，7字唔好意頭啊。係啊，8個。好啦，不如汶川地震咧係發生喺2008年5月12號嘅，2008加5加12咧就係2025啦。仲有啊，引發日本海嘯嘅大地震咧係發生喺2011年3月11號，2011加3再加11咧又係2025喎。兩次嘅大地震咧都同2025有關，仲唔係大災難嘅先兆。教授嗰本《地球毀滅論》裏邊曾經講過，2014年1月10號咧會有大災難發生。大佬你都睇過㗎啦，我估計咧佢係經過2025呢個計算方法咧得出嚟嘅結果嚟嘅。2014加1再加10又係2025喎，有冇咁巧啊？咁即係點啊？即係話朱教授咧就仲有精神病，而我就冇醫好佢啊？唔好咁講，咁我都係研究下2025啫。Actually 我都唔覺得2025有幾生死存亡。我點知啫？咁教授係咁講啊嘛。有冇第二個意思㗎？你講到尾都係話我斷錯症。喂，我而家唔係死撐啊！朱教授係絕對康復咗嘅。而家我唔係否定佢殺人，因為康復同未康復嘅人都可以殺人。你明唔明我意思啫？係啦。錯晒。錯晒。我唔係話你，我話沙仔。點會啊？嗱，除咗2014加1加10等於2025之外咧，好多個日子加埋上嚟咧，都係等於2025。我舉個例子啊，就2013年啦，1月11、2月10號、3月9號、4月8、5月7、6月6、7月5、8月4、9月3、10月2、11月1。加嚟全部都2025，咁嗰年個個月咪有災難發生？哎呀，真係鬼揞眼啊！真係。仲諗住你有幾神添，俾你呃咗。快啲諗下2025點解啦！2025，朱教授精神係冇問題，所以2025係一定有意思嘅。點解？我都唔知點解啊！就當我對你唔住啦。喂，你走啊！你走啊！係我對你唔住至啱啊！屋企。喂，咩事啊？即係當自己屋企啊嚇？咩事啊？出事啦！炒大鑊，仲要喺人哋屋企炒大鑊，呢啲係咪情侶間必經嘅階段咧？係咯。我個女好有修養㗎，佢唔會無啦啦咧咁暴躁㗎。咁有啲嘢嘅嚇。係咯。係咪俾人搞大個肚啊？咩？你講咩啊你？嚇！恭喜你喎，咁快做下工。你又亂講啊！嗱，我見佢冇乜胃口，雖然我係聽唔到喺嗰邊講數講啲乜嘢，不過照我估計咧，應該就係一個大肚婆荷爾蒙問題導致躁狂，所以就失控啦、胡言亂語之類啦嚇。係嘛？喂，仲唔快啲上去睇下未婚孕婦嚇？我張床單係新換㗎。嘿，俾你兩個搞到我心都亂埋。你個人真係幾小氣喎，驚人探濕你個床單啊！你知唔知咩叫幽默㗎？喂，曉彤，你點啊？得啲
爹哋一個咋？你出嚟啊！你冇嘢啊嘛？曉彤，同爹哋傾下啦，大家好平常嘅啫。爹哋都後生過，係咪有第三者啊？爹哋好 open 嘅，你係大個女啦，係咪性嗰方面有疑惑咧？你唔係有咗嘛？爹哋好開通嘅，有啲咩事咪爹哋同你一齊去面對咯嚇。講俾爹哋聽，咩事？其實我好，慢慢嚟，慢慢嚟嚇，慢慢講好。覺得啲男人阿 John 佢，唔好激動，唔好激動，慢慢組織嚇，慢慢講，慢慢組織嚇，唔好急，唔好急。你都係俾我靜下啦！咩事啊，曉彤嚇？咩事啊？爹哋你唔好問我啦，你俾我靜下啦，你出去先啦，好，我出嚟，你靜下嚇。喂，睇嚟同個女 click 唔到咁喎嚇。靜下就可以解決到問題。我間診所啊，一定拍烏蠅啦。喂，呢啲嘢啊，冇得拖㗎。唔係㗎，再拖啊，生日出嚟咁咪認我孫做仔㗎啦。呢句嘢肯定你教佢嘅。喂，怨下人啦。點啊？你睇下，上個禮拜咧，佢嘅 status 咧都仲好正面嘅。佢post 晒佢同阿 John 食飯都想上去。咁自從星期一開始咧，就冇 post 過嘢啦。不過就 post 咗呢一幅畫啊。topic 咧就叫做 The Cool World， 仲留言話 No hope I can see， 我睇唔到希望。你有冇同你老婆講啊？你千祈唔好，佢咁緊張個女，佢一定買張機票係撲翻嚟㗎，我唔想佢擔心啊。咁啊，你俾我同曉彤傾啊，佢咩都肯同我講嘅。我最希望就係咁樣咯。唔該晒，咁我放鬆好多啦。唔使係。咁可以傾公事咯喎。公事？當然可以，你坐。OK， 點啊？我咪講過人手唔夠嘅。係啊，有 target 未啊？有。呢排好 hit 嘅臨床心理學家黎耀珠。嗰個又寫得又 talk 得嗰個啊嘛。佢喺美國 Stanford 畢業，中英文根底都好好，喺香港出過幾本書，搞緊戲劇療法，仲好受歡迎添。佢仲喺電台開咪做節目添，好似有啲紋路嘅喎。除咗實力，仲好有吸引力。你最緊要嘅就係佢有吸金嘅能力啫。咁一於叫佢上嚟見下咯。哇！一路只有功見佢，冇佢見功嘅喎。唔係咁招積係嘛？咁人哋有市場價值啊嘛。小姐，唔緊要唔緊要。其實我頭先見到小姐你有啲唔妥啊，想入嚟睇下有咩幫到你。哦，sorry， 唔緊要，我唔係有心啊 ，sorry。唔緊要唔緊要。我真係咩？得。你以為係你嘅男朋友？
其實你個問題唔喺你男朋友身上，而喺男人呢個性別上邊。係啊，你點知㗎？你可以讚我觀察入微，又或者話我八卦。啊，你好熟口面啊！我知啦，你係賴瑤珠小姐，我喺電視見過你㗎。其實你搏命洗手唔會冇問題㗎。嗱，呢張有卡片，我唔係漏生意。不過如果你覺得有需要嘅，睇我幫唔幫到你啊？首先試下減少洗手嘅次數。誒，你真係靚過上鏡啊！多謝。點啊？傾咗啦，傾咗啦。哎呀，死啊！天譴啊，梗係平時咧笑得高立人做下工多啊，你而家輪到自己啊，報應啊，報應啊！阿公，埋你飲碗湯先。爹哋。誒，嗱，你自己同爹哋講啦。行刑雞都出埋啦，都唔慌好嘢啦。阿女講啦，係咪有咗啊？爹哋同你一齊解決啦。我自己解決咗啦。咩啊？你定啦，我唔係有咗，你冇咁快做阿公。哦，嚇到我。其實我係俾個色魔。咩啊？色魔？係啊，唔係你諗嗰啲啊。成件事係咁嘅，上個星期一我放學嗰陣就搭巴士，嗰個巴士有好多人，好逼啊。終於同爹哋講咗啦。嚇？講完啦咩？咁跟住咧嚇？跟住點啫？之後咪去洗手咯。跟住曉彤擰住面見到成堆男人，都唔知邊個係嘅，咪下一站落車咯。咁你俾個變態色魔咁樣嚟，你做咩唔大嗌啫？叫車長啊，車晒成車去差館啊嘛！由細到大我點樣教你㗎？遇到呢咁嘅變態色魔，你唔可以沉默㗎嘛！你學過自衛術，你應該出手㗎嘛！揼佢咯！你有力量啊嘛！你老虎都打死隻啦，點解咁豬咧？嚇！嗱 ，Kara， 你見啦，點解我之前唔同爹哋講啫？我一同佢講啊，佢成日一兩嘴話我蠢啊，話我人頭豬啊！咁你而家係咪人頭豬先？嗱，咁突如其來嘅事，係女仔都會驚㗎啦。如果俾我捕到個變態佬咧，我一定閹咗佢。爹哋啊，其實我當時真係驚到咩都諗唔到啊，直情斷咗片咁啊！嗱 ，Sam， 你試下企翻喺醫生嘅角度去諗，好唔好啊 ？Kara， 針唔吉到肉咧，唔知痛啊你！你諗翻曉彤嘅立場啦，佢當時會將個衰人繩之於法，條氣已經好唔順㗎啦。其實佢都好自責，當時冇嗌救命㗎。OK， 我而家好冷靜，好冷靜嚇。連小姐，你當時好驚係嘛？所以你就唔敢同人哋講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我真係好驚㗎。我最驚俾人話我蠢，尤其係你。成件事我都覺得好核突啊！喺巴士上面發生嘅情景，成日都會喺個腦度閃出嚟嘅。我覺得自己隻手好污糟。我知唔關阿莊事，但係佢一攬住我 feel 到佢係男人，我就覺得成身都好唔舒服，毛管戙，好污糟，之後就要即刻去洗手啦。明解嘅嚇。你爹哋頭先咧太衝動啦，不過你放心，你爹哋一定有辦法令佢擺脱呢一種恐懼嘅嚇。你都放心喎，我 OK 咗啦。哦，好啊。我唔會再怪自己冇用噶啦，我亦都唔應該將啲男人啊、阿 John 同埋變態佬撈埋一齊嘅。啱。佢仲同阿 John say 咗 sorry 添。Kara， 真係唔知點樣多謝你，你幫我做咗咁多嘢。唔關我事㗎。係喎，爹哋啊，不過我仲有一件事要同你講。仲有？我去幫襯咗賴瑤珠啊，係佢幫我做心理輔導㗎。都話佢有料到㗎啦。唔係佢叻，係我個女唔肯幫襯我啫。唔肯幫襯你就梗係有原因啦，因為賴瑤珠唔會好似你咁古板啊嘛。你即係話我古老石山啊？其實我好煙㗎，俾你激到一頭煙。賴小姐果然每朝都喺度飲咖啡㗎噃嚇。連志森醫生 ，Kara 嘅 partner，請坐。
咁我唔客氣啦。我咧就俾阿 Kara 咧扇我，原來你一早係識嘅。叫我 J 得啦。Nice to meet you. Nice to meet you. 我估今次唔係偶遇，應該係一個 casual interview。聽講你唔中意，又或者你從來都冇見過工㗎噃。我好彩啫，我確實都幾 lucky 嘅。咁我個女遇到你，佢都 lucky。連曉彤係你個女。其實我第一次同阿曉彤傾偈嗰陣，我記得佢心係好亂，佢根本唔清楚自己嘅感受，所以就選擇用 psychodrama 裡面嘅 doubling 嘅方法去幫曉彤去了解自己。Doubling 可唔可以解釋一下咧？可以咁樣講 ，doubling 係一種溝通嘅技巧。其實人嘅情緒又複雜，唔開心、開心都有好多種嘅。我打一個比喻俾你聽啊，你好嬲，你去鬧人。你嘅情緒可以係好憤怒，但係亦都可以係好煩惱、沮喪、失望。但係透過 doubling， 你就可以。唉，慘啦！你同阿曉彤咧都係覺得我食古不化，其實我份人咧可以好 open、好摩登㗎。就係摩登呢一句啊，就暴露咗你嘅年紀啦，先生。咁阿 J 幾時開工啊？揾裝修佬執間房先啦，下個月啦。哦，呢粗重嘢等個男人嚟啦，自己嚟啦。哇！你咁高大拎咁重嘢，我驚你會拗柴喎。咦？做咩買咁多紅酒白酒啊？上倉啊？減啊！買10支送2支咁滯喎。哦，阿巴人又唔嚟接你嘅？兩公婆唔使黐得咁實嘅，最緊要俾多啲空間對方。我今晚咧就約咗班 friends ladies night。咁啊，我都要 open 啲，我要去滾。咁我一定會打小報告㗎喎。我都話我老婆醒目㗎啦，擺部人肉 CCTV 喺我身邊監視我。Apple， 做咩仲唔入去啊？你話打橫瞓、打直行都要聞香食煙，自己搞嘢咧嗬？咁你諗住點啊？做幾多白金啊？好好醜醜一場姊妹，做咗3餐01蚊咯。我諗住101咋。我同蘇蘇咁 friend， 佢咁為得我唔同㗎。你上去先啦，就嚟破地獄㗎啦。咁你搶埋呢幾啖好上嚟啦嚇。嗯。睇車仔八婆亂過馬路。唔好意思啊。點會有我電話㗎？高立人，博安醫院法醫精神科醫生，曾經協助警方破案。我覺得你係好人，我都話起你個底好容易㗎啦。你揾我出嚟，唔係諗住還翻2嚿水俾我咁簡單啊？開車！我想知邊個殺蘇蘇。我喺報紙見到警方通緝緊一個叫朱學禮嘅人。蘇蘇出事嗰晚，我喺曼哈頓道見過朱學禮，但我冇為意。蘇蘇出殯，我又見到朱學禮。黑媽媽都俾你認到朱學禮，你認人都幾叻喎。朱學禮上咗部 van 仔，我追唔到佢，於是我入去長生店嗰度問，老闆話朱學禮買咗個花圈送俾蘇蘇，跟住我翻上靈堂問蘇蘇嘅屋企人，佢話有個眼大大嘅阿伯上咗嚟，擺低3皮嘢嘅白金，然之後走咗。咁啊奇怪喎，殺完人又有送花圈俾白金，講唔通。或者佢殺蘇蘇一時衝動，之後覺得內疚後悔咯。唔會，兇手係帶埋繩、帶埋手套去行兇，絕對有預謀。之前仲好地地㗎，嗰晚佢好唔開心，又話自己俾人呃，仲叫我唔好再掂啲 five 仔。佢突然之間好似受咗好大打擊咁。但係你成個人放鬆，冇咁緊張，
你再諗清楚，之前你同蘇蘇嘅每一個細節，佢每一句説話，每一個反應，都好有機會可以幫到手破案。我知，蘇蘇出事之後，我有細心回憶翻每一個細節。我記得佢曾經叫我同佢一齊翻教會㗎。佢話個教會好近，喺蘇亞道。蘇蘇信教，信教唔出奇啊。不過呢個教會就好古怪。我 check 過，蘇亞道只係得一間教堂，就係蓋亞教。呢個教唔係好正路。雖然朱學禮係義兇，但係都唔排除蓋亞教有古怪。或者朱學禮、蘇蘇同蓋亞教三者都有關聯。嗱，蓋亞教嘅教義係抄襲朱學禮嘅《地球毀滅論》，呢本書係冇出版過，而呢個所謂天兄居然可以抄到咁足，咁即係話佢同朱學禮嘅關係係好熟好熟，而蘇蘇就係蓋亞教嘅信徒，其實朱學禮先至係蓋亞教嘅始創人，咁朱學禮咪即係呢個所謂天兄嘅老頂天公？睇嚟我啲料幫到手喎。我會同鐘 Sir 講噶啦，放心，肯定唔會爆你出嚟。咁就好啦。我有客啊，咁我走先啦吓，拜拜。Madam 啊，你講咩？冇，你查案咁叻，唔當差嘥你，讚下你啫。仲有啊，你唔講粗口嗰陣啦，實好多。你記住啊，你係嫖客，我係舞女，爭你兩嚿，下次還 ，OK？ 拜。點啊，高樓人？係鐘 Sir，我估朱教授會去揾蓋亞教嗰個天兄。你估啱咗。外界蓋亞教總壇呢度啱啱發生咗一單傷人案，傷者係蓋亞教嘅負責人方世軍，亦即係你所講嘅天兄。有人見到朱學禮曾經喺呢度出現過。誰想沉淪在空想圍牆，誰都想失控下暫時過場，拿出餘力站起身，向上仍可呼吸養分如像往常，當日偏向退去潮又漲，感冒能病愈能無恙，看也許有着世界能瞞住。